講，一定要講㗎。咁你選擇得同人哋一齊，最尾要隱瞞咧？我有病嘅，從來都唔敢諗愛情，直至遇到佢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一樣㗎，對愛情梗係有幻想，只不過我哋有啲人比另一啲人更加敏感、更加強烈。我而家同你嘅關係根本就輔導唔到落去。同精神病人喺埋一齊，唔係一件簡單嘅事。你咪話一定要做 CP 嘅？你拍翻拖咩？你係咪後悔同我一齊啊？你好好啊，有問題嗰個係我啊。